Chartered Sands Development Limited 喺1993年成立。我哋早期嘅業務咧，從事一啲 essential oil 精華油同埋一啲植物油嘅 trading 開始啦。咁跟住我哋嘅發展個方向咧，就由我哋自己嘅 own brand Whose Aromas 即係草本資源啦，發展一系列嘅有關用天然材料同埋用精華油或者其他啲優質嘅 organic 有機嘅材料去生產出一系列嘅美容嘅護膚品啦，或者係沐浴嘅系列方面啦、頭髮系列方面都有㗎。咁發展到而家嚟計咧，我哋嘅主要嘅業務咧係包括咗有零售、批發同埋 OEM 同埋 R&D 即係呢一個研發方面嘅服務㗎。我哋喺2004年嘅時候咧，喺我哋嘅中國裏面咧就建立咗我哋嘅廠房，去從事生產呢啲嘅優質嘅產品。咁其實優質嘅產品裏面咧，不外乎一定係要有用心嘅一個好嘅配方啦，同埋一個好嘅原材料。咁所以跟住係隨住我哋本身對原材料嘅堅持同埋認識啦，喺我哋嘅產品裏面咧，絕大部分都係用呢個優質嘅天然材料。如果能夠係用到有機嘅材料咧，我哋會更加去決定係去堅持去使用嘅。因為其實呢個係一個世界嘅大趨勢，因為喺產品方面咧，係大家都係希望攞到一啲優質嘅產品。咁其實有咗優質嘅材料之外，其實都唔足夠㗎。咁我哋公司嘅其他嘅特點之處咧，我哋聘有專業嘅香薰治療師，同埋一啲專業嘅配方員，包括我自己本人啦，都係各方面嘅專業。喺我哋嘅公司裏面咧，除咗有呢一個專業嘅隊伍喺做配方或者係手球材料之外咧，我哋有個專人嘅隊伍啦，係幫我哋去設計唔同嘅有關嘅外包裝嘅設計。咁其實我哋公司嘅產品嘅種類好多，由頭至腳頭髮啦、facial 啦、bath 啦、沐浴㗎，或者係其他身體嘅按摩油都有。其實我哋嘅最專長嘅產品咧，就喺我哋嘅面部或者 facial care 嗰個產品嘅行業裏面。咁包括咗好多啲眼部嘅眼膜啦，或者係精華素啦，或者係一啲叫做優質嘅面膜啦。所以希望可以配合到優質嘅材料、優良嘅配方、有好嘅設計嘅包裝，同埋點樣控制好我哋整體嗰個營運嗰個廠房嗰個生產過程咧。呢個係我哋公司嘅最大嘅特點。其實銷售嘅渠道同埋我哋嘅商業合作伙伴咧，喺我哋嘅生意裏面咧，係其中一個最重要嘅一環。我哋喺香港業務發展咗10幾年嘅期間裏面咧，我哋由開頭嘅大約係1、2間嘅分店，到大約而家係接近咗10間嘅自己經營嘅專門店，去提供一啲優質嘅服務。除咗係提供優質嘅產品之外，亦都提供一啲優質嘅專業嘅服務。咁喺其他批發方面咧，我哋同香港嘅著名嘅莎莎 Cosmetic 咧，亦都有生意嘅合作嘅伙伴。咁喺出口方面嚟計咧，我哋會同一啲出口商啦，或者係其他啲國際嘅知名嘅酒店咧，係有個合作嘅關係㗎。其實我哋嘅公司嚟計咧，一年裏邊除咗喺自己嘅零售店有唔同嘅產品嘅推介之外咧，咁我哋亦都喺好其他嘅商業嘅貿易嘅平台啦，我哋都落咗好多功夫喺度㗎。包括咗我哋會定期，我哋都會有一啲唔同嘅展覽會去參加，去海外或者本地嘅展覽會去參加呢啲嘅推介本身我哋公司嘅產品之外啦。咁有啲叫定期嘅商業貿易平台，好似例如話我哋喺香港嚟計，我哋係同 TradeEasy 有一個好愉快嘅合作。咁其實喺呢方面咧，其實 TradeEasy 咧係俾到我哋一個幾好嘅信息嘅平台，無論喺產品嗰個或者係商貿嘅配對方面啦，或者係佢哋嘅後勤嗰個支援方面啦，咁其實都可以對我哋嘅公司咧作出好大幫助。其實 TradeEasy 喺呢一個平台裏面咧，其實係俾到我哋好多唔同種類嘅客戶。當然，我要強調，唔係每一個客戶我哋都係喺我哋可能係合適嘅客戶，但係起碼喺個機會方面咧，其實係提供咗好多唔同嘅類型或者係範圍嘅嗰個客戶。咁加上 TradeEasy 方面咧，咁喺其他嘅商業嗰個支援方面啊，或者係佢哋嗰啲嘅商業嘅推介會啊嘅統籌啊，或者係之後我哋嗰啲客戶嘅跟進服務方面啦，咁我覺得做得係相當唔錯嘅。